3條 U 除呢個咁樣喎，即係話 U 就會等於 K 平方根 V 嘅平方根，平方根係咁樣啊。呢個係正變，即係分子；反變就係分母。好，我哋攞呢個嚟做比較嘅。好啦 ，Statement One 先 ，U square 就除 V 嘅正變，咁所以就係 K V 啦。跟住咧 W 咧係平方反變，反變即係分母，平方即係 square。好，咁呢個咧，我哋再睇翻，原來個 statement one 咧唔足夠，咁我哋咧就將佢 U square， 因為咧呢度係有個開方根，呢度係冇開方根，咁所以我哋要將佢 square 咗，咁所以 U square 就會係 K square V over W square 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只係 K 同 K square 嘅分別啫，其他都一模一樣。咁但係 K 同 K square 咧都係一個常數，所以係冇問題，係一樣嘅。咁所以 statement one 咧係啱嘅。到 statement two 啦 ，V 就會除呢個係 W 就 KW 啦。咁跟住就係 U 嘅平方根反變即係分母，咁就係開方 U。又係啦，我哋要將佢呢個係開方 U， 開方 U 我哋就要將佢變咗做both side 都 square 咗，咁所以就會係 V square 就等於 K square W square over U 啦。咁呢個又有別於咧呢個 equation one 嘅，咁所以咧 statement two 就係錯啦。咁你到 statement three 就會 W 等於 K 平方根就係開方 V 啦，跟住就 over U 啦，又係要變佢做 square W square 等於 K square V over U 嘅 square。咁呢個又正正就係等於第一條式，咁即係話 statement three 都係啱嘅，咁所以咧就係 B 啦。好，咁跟住呢個咧，我哋就嘗試下咧數㗎咋。呢個係8，呢個16，呢個26。好啦，咁冇乜 idea 喎，咁唯有咧再將呢兩個相差係8粒，呢個相差咧係10粒，咁所以估到下一個係每次加2，每次加2，咁所以呢個就係12啦。咁我哋咪慢慢數落去咯。咁26加12就會係38。咁38咧，呢度要加2咧就係14。咁所以下一個就係38加14啦。咁就會係52。咁我哋再數翻咧，呢個係 T1，呢個係 T2，呢個係 T3。咁所以咧 T4就係38，T5就52。好啦，頭先呢度係加咗14，咁呢次我哋就會加16啦。咁所以 T6咧就係68啦。咁而家人哋問 T7 喎，咁即係要做多一個。頭先加咗16，呢次就會加18，所以就係86。答案就係 C 啦。